大家好，呢度係一個水杯，見到呢個水杯，你哋想會攞嚟做乜嘢呢？倒汽水、果汁，我哋就唔係咁樣諗啦。我哋將呢度有幾個水杯，我哋就喺度將呢幾個水杯呢，就擺咗唔同容量嘅水入去，而可以發出唔同嘅聲音。而且我哋係唔係用人手去彈嘅，去發出聲音，而係利用呢個機械人去敲打呢啲水杯，去發出唔同嘅聲響，藉此去咁樣去創造一個樂曲出嚟。如果你哋中意呢條片，就撳一次 like 啦；唔中意呢條片嘅，就俾3個 like 俾我哋。而最後，無論你中唔中意呢條片都好，就幫一幫手將呢條片 share 咗出去啦。多謝各位。